今日19號啦，咁啊嚟到窮到窿想成褲嘅時間啦。咁有幾個逆境要搞啦，同埋即係唔係有人哋一定要幫你嘅呢個時間，係咪？即係都公道啲講啊，雖然你自己份人又唔算太差，我覺得自己啦，當然，但係人哋都唔一定要幫你。咁但係當然有人幫就睇個恩典啦咁樣。近排都 keep 住做地產啦，咁就都叫學緊嘢啦，未開到班，但係都進度都叫理想嘅覺得啊。另外就 Apps 嗰度其實就好奇怪嘅，因為嗱呢個真係實戰篇啦，我就根據翻佢嗰個要求啦，咁重新再掉上去審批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就審批成功都轉頭 remove 咗我嗰個 Apps，我唔知做乜。即係你審批成功，照計就審批成功㗎啦。咁你又要拎走佢喎，咁即係點咧？咁所以我就再 App review 啦，即係再問翻 Apple 點樣去做。呢啲位我就其實唔係好純熟點樣去做，但係我唔想放棄咯，都唔想放棄咯。咁同埋而家健身覺得自己好似都亂咗啦，個架構都亂咗啦，已經咁樣，都要揾人重整翻個架構啦。咁希望就係今日健身教練幫到我重整翻架構啦。咁佢嘅作用都喺度嘅啫，如果唔係就佢嘅價值就好低嘅啦。咁呢件事亦都係需要佢去協助啦，即係重新講俾我聽究竟我要做啲乜嘢，我要點樣做。因為我個人亂咗嘅時候，就算寫落本簿度都好啦。我個人亂咗嘅時候，都未必會睇一翻揾一翻啦，係咪？寫咗都冇用㗎。咁你邊段時間做邊啲嘢，咁佢先係專業啦。佢根據我狀況講話，我而家應該要做啲乜嘢啦。咁可唔可以俾翻個 plan 我，俾翻一個要做啲咩嘢，去統籌翻呢件事，講俾我知。咁做唔到當然我哋先知啦，但係佢都要幫我手啦。咁今日點都要幫㗎，如果唔係佢唔幫咧，或者佢俾唔到咧，咁其實就冇效果。咁就呢件事就係咁先啦。咁就要搞一搞啦，要搞一搞啦。咁另外就要處理嘅就係即係啦，下個禮拜就生存線嘅問題啦。咁老實講都係財政狀況都係需要解決嘅。咁你話有人問我啲人問我收唔收緊，咁梗係收緊啦。但係緊得嚟你又唔係真係話缺乏啲乜，暫時都即係我都可以隨心咁樣食咗個飯，係咪啊？嗌咗個牛扒腸仔飯又隨心咁食咗。咁你話係咪真係好緊？又唔係覺得話應該還緊。你話唔緊又真係冇。咁雖然唔識講啊，呢個其實咧好多時答唔到。唔係我唔想答，而係唔係呢樣嘢本身就係大家把尺唔同啊嘛。咁我唔知點答，唔識講啊，即係我唔識講。即係可能有啲人覺得哇，你冇飯食先叫緊，係嘛？咁你好難嘅。即係譬如你話你緊，咁但係你又轉個頭買部 iPhone 喎咁樣，即係。咁我覺得又要解釋一輪咯。咁你話你唔緊，又有其他嘢啦咁樣。咁所以就有其他嘅問題啦。即係呢個好難答，好難答。即係亦都好多人好難去評論呢件事啊。咁所以亦都係咁樣啦。所以我就嗌自己，即係總之我自己有自己生活啦，係咪？咁就都冇搞到人哋啦，咁就算啦。咁當然啦，就人與人之間互相幫忙嘅，即係你好難話一個人做得晒所有嘢。咁你經濟活動都係人與人之間就係互相去幫手，咁先係經濟活動啦。我都希望就可以再諗一諗啲嘢點樣做，再可以就做到應該做嘅嘢啦。咁人際係差㗎，咁亦都好多嘢都處理唔到㗎，咁咪處理唔到咯。咁好多嘢都唔係自己控制得晒嘅，冇人完美嘅。咁自問自己份人唔係太差，但係好又唔講得咁樣咯。即係總之係咪一個好人，
好又唔係，唔好又唔係，即係好多嘢都唔係是非題嘅人所以好多嘢都唔識講，係咯。咁好似人生入邊就係一個唔識講係唔係嘅一個個體啦咁樣。你話係又唔係算得上係，因為你話唔係咩又唔算得上唔係，咁啊即係點咧咁啊即係我都唔知。咁啊繼續努力啦，希望繼續過渡到每個唔同人生嘅困難點嘅逆境啦，咁都係自己嘅事啦，當然就咁有人幫係開心嘅，但係唔係個個都可以幫到你嘅，咁可能有啲人想幫你，但係其實害鳩咗你唔係，咁你揾到個啱嘅人幫到你，或者叫做有個啱嘅人喺出現喺面前幫到你，都唔係件易事，咁所以就係咯，幫人都係個難度啦，何況係幫得啱咁樣，本身有冇人去有責任幫你，但係佢肯幫你嘅時候，佢未必啱啊嘛。可能佢做錯嘢，害你死得仲快都唔定，係嘛？所以幫人嘢識幫啊。咁如果你唔識幫，不如唔好幫啦。咁啊，但係調翻轉個度，你佢幫之前，佢都要諗幫唔幫啊嘛。佢唔一定幫自己識幫啊嘛。呢個就係個問題。咁啊，好，今日講就到呢度啦。咁啊，有機會再講。我繼續努力。